Hello，姐姐，你叫咩名啊？Hello，我叫米莎，好啊，你幾多歲啊？ 46，哦，你有冇仔女啊？自己有女啊，有個女。有個女。好啊。你剛剛呢個僱主係照顧乜嘢人啊？照顧公公啊。公公係點樣㗎？佢公公之前有跌倒嘛，跌到入醫院2個月，所以我等佢翻嚟，我打照顧公公咯。哦，佢入咗醫院2個月，跟住翻屋企嗰時候你照顧佢。係。你要唔要幫公公沖涼啊？有幫佢公公沖涼啊。哦，咁佢平時食啲乜嘢啊？平時都食嗰度煎雞啊，煎嗰度魚啊，少少煲湯啦、灌湯啦，可以炒飯，好簡單啦，簡單嗰啲啦，好簡單嘢即係清清地嘅嘢啦。煎雞蛋都可以，冇所謂啊。好啊，咁你每日去街市買餸定係點啊？買餸都我當2個出街啊，都擺嗰度亂衣啊嘢啊，去衝過喺嗰度啊。咁你自己出街市啊？買自己出啊，我2個同一嘢。同公公一齊去？一齊啊。咁公公咪行得好慢啊？唔係，佢坐係輪椅。哦，你推住輪椅同公公一齊出去？電腦啊，佢輪椅用電腦嘛。哦，電嘅輪椅。用電啊。好啊，咁而家公公喺邊啊？而家公公有炒咗啦，死啦。咩事？腎病啊。腎病啊？係啦，腎病啊。哦，走咗啦。係啦，走咗啦。哦，咁你之後照顧老人家都 OK 啊嘛 ？OK 啦，OK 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你驚唔驚貓啊、狗啊嗰啲㗎？喺屋企唔好啊。唔得，係嘛？貓都冇啊。唔得，狗都唔得係嘛？係啦，唔得。OK，照顧老人家 OK 嘅。OK，照顧老人家都 OK。好啊，唔該姐姐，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。唔該。